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放大假，同大家嚟到西九文化區呢邊。呢邊有個 I'm Loving It 香港麥當勞50週年展。我哋沿途經過 M+，哇！咁快嚟到自由空間，離遠已經見到好多人排隊啊！掃咗 QR code 之後呢，派咗張好似報紙嘅物體俾我哋，好搞笑。原來後邊係張地圖嚟嘅。揀咗呢個漢堡神偷，哇，好得意啊！3張齊晒。入到嚟呢度有個打卡位。入到嚟有好多佈景場地，呢度有報紙檔、眼鏡店，呢間係電器鋪。呢啲就係啲舊式樓宇個大閘門口信箱位置。呢度有間藥房。哇！佢整得好精緻喎。隔離有間涼茶鋪，有化痰止咳茶喎，整得勁似。隔離呢間呢就賣衫嘅。以前啲喺牆上嘅廣告，呢仲有個垃圾桶。呢邊仲有好多燈牌嘅。呢度仲有個紅色嘅油桶啊！哇！有間豪華戲院，呢度有漢堡神偷喎，幫你打返張卡先。有間文具店，仲有懷舊波波，打卡好靚喎！營業時間係10點去到夜晚12點。都有個麵買到咁熱。入到嚟餐廳呢度，不過呢度冇嘢食賣嘅，全部都係假嘅。係啊，見到兩個。咁多人打卡帶埋麥當勞叔叔嚟嘅，好搞笑喎！睇翻佢個 menu 先，以前巨無霸即係3個4張。呢度有個餐啊，仲有餐盤。呢個打卡位都靚。大家仲記唔記得呢啲膠飲管有咩熟？啲職員3個正影相嘅，我 friend 影緊啊！頭先嗰度行緊過嚟啊！呢邊有好多麥當勞嘅 poster。打卡位啊！麥當勞嘅 logo。然後呢個就話好多嘢影啊！
70年代嘅包裝，80年代嘅包裝，咁塊布膠盒嘅噃。然之後咧，90年代都係咁嘅樣。我仲記得呢個裝熱朱古力嘅杯啊。2000年代嘅麥當勞麵包嗰張紙藍色嘅，之後再住其他 packing。呢個2010年代，2020年開始就轉咗魚柳包用紙盒咯。到嚟滑嘟嘟呢度好多 poster。制服，不過我仲未出世。咦，下面仲有襟章喎。喺呢邊排緊隊打卡噃。漢堡神偷嘅專櫃，你應該就係 BB 啊！我見到呢個位好多人排隊啊，原來係麥當勞叔叔對鞋。咦，大家可以自拍㗎喎，件衫仲可以轉添，好得意啊！都好多變晒黃啊！你係啊，我冇晒啦啲史努比，黃晒喎！即係2017年嘅史努比，呢個08年嘅 Tamagotchi， 哆啦 A 夢。好啦，快影一影俾大家睇睇算啦，因為太多人喺度影相打卡。大家有冇啲童年回憶啊？有啲土我問下去你公司嗰度啲服務嗰度冇嚟。啊，你想去發？呢個咧可以打開嘅時候 ，sorry， 陪你密密回憶，長洲限定。睇唔到佢啊！跟住再上去，上到樓上呢層，仲有個戶外嘅空間㗎。呢邊有滑嘟嘟，漢堡神偷，仲有小飛飛啊！個位置影翻頭先條樓梯就清楚啲啦。呢個位咧就係入口嘅地方。期間限定店有 T 同埋外套賣嘅，仲有帆布袋，長熟嗰隻。不過大部分嘢都俾人買晒。入到嚟限定店入邊，有人搶購一空，啲玩具、啲花露都俾人買晒喎。翻小朋友 T 同埋嗰個玩具，位置叫秘密空間喎，入去睇下先。正午時間好曬啊！呢日LEGO版嘅薯條、漢堡包、蘋果批，嗰邊咧啲人喺度打卡哦。哇！咁多個麥當勞叔叔，即係出現影住相，部手機熱到爆炸，而家走啦！走啦，出返去啦！跟住搭小巴落尖沙咀嗰邊揾嘢食。
哇！咁快我嚟到尖沙咀寶啦，看呢間元豐原食韓國嘢嘅。呢間鋪96年開業嘅。坐低咗侍應攞咗好多唔同款式嘅前菜，我唔客氣啦。熱辣辣嘅石鍋飯，呢邊有個牛骨湯。有咩白果啊？我覺得好濃㗎啦已經。首先將個石鍋飯撈一撈佢，唔好睇佢好似好濕，原來佢個飯下面好多飯焦嘅。我要食白飯咁。韭菜煎餅一啲都唔油，仲好脆啊，好好食啊！午餐呢就冇嘅，但係呢正價有7折，所以我3樣嘢343超抵。我哋 hea 咗陣，而家行去諾士佛台，咁經過金巴利道，沿住美麗華廣場再直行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沿住呢個扶手電梯再上去。我哋見到諾士佛台1號，而家上去。我哋嚟到諾士佛台1號9樓呢間餐廳，朋友 book 咗台，好啦，入去攞個位先。哇，好正喎！好多南瓜啊！逢星期5、6晚咧有 live band 噶噃。我哋坐呢啲卡位，有個靚靚嘅打卡位。呢啲台好得意。咪就跟堆嘢多。坐低咗咧，呢度有2款嘅 set dinner。呢款就398，套餐如果唔啱呢，大家可以散點。呢度有開胃菜、前菜、湯、手工意粉、意大利飯，仲有 main course。另外有啲星座嘅 cocktail，同埋冇酒精飲品。睇睇甜品有咩食先，哇！好吸引喎！我哋4個人，職員話如果每人 follow IG 咧，每個人送2隻生蠔啊！減少少，咁就食呢4隻，係啦。咁中間唔搞錯，生蠔就8個。好，唔該。我哋有8錢沙律。分開咗1份喎，我哋話佢係2份。我要影你喎，你要笑喎，我拍緊片喎，你都 cap 翻個圖俾你嘅。搞錯 cap 錯。菜可以預埋我啦，今餐。我好中意食菜菜。所以真。等先，俾翻位先。小心啊！點火啦！見火㗎咯。係啊！小心啊！小心啊！要落㗎啦。你6件啦。好。拍多個啊！哇！好熱喎佢。過嚟。呢日隻手。我插蠟燭。好啊 ，thank you。收晒啦！係咪好賣啊？820塊咁樣。我哋今日4個人 total 食咗2725，咁又有 service 啦，又有蛋糕，同埋有酒飲，勁超啊！咁呢間餐廳呢，入嚟打卡呢都值得推介㗎。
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，中意嘅朋友記得俾翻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翻我頻道啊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